最多活動嘅一個 camp 啦，但係反而我覺得係當中咧係比較靈性更加多咯，因為我哋女仔咧一上到房咧，唔知點解歌氣大話就係咁唱詩歌啦，跟住個個都即係喺當中係我覺得係唔係只係顧住嚟玩咯，都有知道呢度係教會 camp 咁啦，跟住另外咧就喺夜行裏面啦，就即係我係好即係每一個活動裏面都好感受到隊員嘅合作啊，同埋幫助咯，即係夜行裏面咧好驚係啦，喺當中自己行嗰時咧係咁撞到啲蜘蛛網，跟住我成程路咧就係咁喺度撥開啦，跟住成身又黐粒粒，跟住本來我哋咧個個係校晒手機，諗住話打俾前面嗰個人，跟住一齊行咯，跟住但係之後咧就冇做到呢樣嘢啦，反而係當中唔知點解不其然咧就即係依靠神啦去真係要自己心裏面無使祈禱啦，無使唱歌啦，跟住同埋咧另外就係情網啦，因為我自己好畏高，但係我哋班組員咧喺下面啦，就個個喺度講支持啦，同埋我望過去，佢哋係咁嗌我望佢做我嘅 partner 啦，敬恩啦，跟住我見到佢行咗上去啦，同埋佢即係本來敬恩佢都話驚嘅，之後又好想話我哋就上咗上去，佢就都俾到好大嘅推動力我咯，因為佢所以我先至上到上面，跟住完成到呢個嘅挑戰咯。所以我覺得喺呢個 camp 裏面最深刻嘅係我認識到呢度每一個人佢哋唔同嘅即係優點，或者佢哋原來我有呢個嘅才能咯。最後咧就要補翻句啦，